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Lemon 啊。咁今日咧係乘搭呢一個國泰航空嘅 A321 Neo。咁啊，之前都拍過一條片㗎啦，咁就坐 Econ。咁今日咧就係坐 Business。咁就我今日嘅登機閘口咧係呢個16啊。咁需要行過呢個天仔走廊 Sky Bridge 啊。咁所以咧就趁住喺呢個時間咧，咁同大家講下嘢啦，因為都要行過去。咁因為最近翻工都好忙啦，咁所以咧都見我可能有差唔多2個月冇出片啦。今日係2025年嘅12月26號啊，就係呢個 Boxing Day。自己一個人飛台灣，咁喺度都講下個 channel 嘅小總結啦。因為今年嘅產量的確係低咗嘅，因為一來翻工啦，冇咩時間啊，係啊，咁啊對拍片呢件事咧係投放嘅心力係少咗，因為除咗拍片啊，除咗拍 YouTube 之外，都希望做多少少其他唔同嘅嘢啦。咁但係就暫時就都要翻工。咁啊，自己因為小弟都唔係做航空業嘅，咁所以就同飛機相聚嘅時間或者同去旅行嘅時間就會少咗，相對就會冇咁多啦。去到年尾啦，咁咪有好多即係好多事情啊發生咗，咁呢啲事件都令到我自己翻工都忙咗好多。咁本身每年都 plan 咗一個 long haul trip 嘅，咁但係如果大家有留意我 IG 嘅話咧，都會知道咧，我今年係冇去過 long haul 嘅。咁當然去咗個澳洲啦，咁但係就純粹係簡簡單單咁樣，即係純粹係放咗個年假去，咁所以就先要去嘅啫。1月咧，咁就會飛翻呢一轉咧。我今年2025年失去咗個 long haul 嘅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個衛星客運廊啊 ，T1 嘅衛星客運廊，哇，真係黐線！每次嚟都覺得點解可以咁少人嘅呢度？咁但係今日咧，12月26號都比我想象中咧係少人嘅，所以真係好討厭呢個閘口。你每一次咧都要預早好多時間咧去呢度，因為又要上又要落咁樣咧，即係個 Sky Bridge 係靚嘅，但係哇行上嚟就有啲辛苦啦。咁所以依家去個廁所先至再行翻過去等上機啦。咁因為而家國泰咧轉咗做 boarding group 呢個 system，咁所以咧就唔會再有 show 咗出嚟話你係One World 嘅會員邊一個 grading，咁你就排邊度，或者 first class 你就會多啲啊 Diamond， 咁就有個紅色嘅一個標誌啊，咁但係依家就冇咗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個感覺就冇乜分別嘅，咁啊純粹係將個頭等就變咗做個1字咁解嘅啫。而國泰 A321 Neo 嘅 Business 佈局咧就係22佈局 ，total 有12個位置。唔講咁多，上到機睇下個位先。好啦，趁隔離位冇人咧，咁啊介紹下個位先。咁首先呢個位上面咧就會有個枕頭仔，然後咧就係個拖鞋。咁啊，其實2個鐘嘅時間應該都用唔着噶啦。咁然後咧就有個全罩式嘅耳機啊。咁啊擺咗位嘅，因為咧佢下邊係冇地方可以揸住嘅。咁然後咧就最後一張毛巾。咁前邊2個椅背中間嘅位置下邊咧就有個叉電位，個位置有少少隱蔽。雖然我今次隔離位坐咗個靚女，不過咧我都係想要啲私人空間，用啲力拉出嘅夾板咧都勉強遮到少少嘅人嘅。雖然只係2個鐘嘅 business 航線啦，咁但係都會 serve 熱毛巾嘅。好啦，咁抹乾淨個手仔之後呢，飛機都準備起飛啦。
嗱，呢個呢就係今日嘅 menu 啊。而我哋個晚餐呢就有呢個蒸比目魚柳啦，同埋呢一個呢燒牛柳嘅。咁但係大家都知啦，喺飛機上面食牛呢，真係玩自己嘅啫。大家都知我揀咩㗎啦。咁雖然短程機啦，咁但係呢個 business 入邊呢都會有 champagne 去提供俾大家嘅。好啦，介紹完個 menu 之後呢，就準備開餐啦。我就嗌咗呢個比目魚柳啊，然後隔離就有個餐包，而前菜方面呢就有生果，甜品呢就有呢個士多啤梨慕斯。咁今日好難得成個配搭呢都係我喜歡食嘅嘢啊。咁首先講下個主菜先，個比目魚個份量呢就真係有啲少，同埋個味道都有啲淡，但係個肉質都 OK 嘅。而最令我深刻呢就係個飯竟然係燶邊嘅。懷疑擺喺個焗爐真係擺得有啲耐啊，反而 long hold 嘅煲仔飯係冇飯焦，竟然俾我喺短程嗰度揾到。其實我係咪可以要求下次咧食煲仔飯嗰時咧叫佢焗耐啲嘅呢？食完飯又嚟到老地方啦，窄體飛機嘅廁所又可以期望幾多呢？就算係 business 都係咁話。但係 business 專用嘅廁所呢，點都係乾淨啲嘅，畢竟呢，佢淨係需要 serve 12個人同埋機師嘅啫。嗱，眾所周知 A321neo 呢就係一個假 J 嚟嘅，咁所以冇得平躺，咁就一定唔夠爽。咁因為呢個 cabin 呢係 hard shell，咁所以佢斜躺嘅方法呢就係將成張凳瀡落去。咁但係短程機你又唔會真係瞓嘅，咁啊斜斜地玩下手機，咁其實都 OK 嘅。咁喺 A321neo 入邊嘅 business 咧都係提供上網服務嘅，咁個速度咧都可以接受嘅。嗱，好多人都話 A321neo 咧，多數啲航線都係2-3個鐘、3-4個鐘，其實搭 econ 都冇所謂啦，係咪？就算唔平躺啊，喂，講真有乜所謂啊？嗱，我係認同嘅。有時短途咧，我自己其實都會坐 econ 嘅。畢竟咧，你俾3-4倍嘅價錢買到個位咧，就好似呢個 A321neo 咁樣，只係一張大板凳，只係一張同 econ 所謂闊啲嘅 legroom 多啲嘅一個大板凳，又或者有啲人叫牙醫凳啦，其實係冇分別㗎。其實面對住咁多其他唔同嘅航空公司將一個窄體機去改造，台灣嗰啲有平躺，嗱 Eddie 係嗰啲仲誇張，直情搞到好似 private room 咁樣。咁其實國泰如果有時想突圍而出嘅話，係咪應該要俾多少少心機，俾多少少花神呢？不過相比起777嗰個假 J 呢，我自己覺得呢一個 cabin 咧就比較精緻啲嘅，始終啲設施就比較新啲啦。同埋個隱私度咧都係相對比較高嘅。嗱，唔知你哋大家點睇呢？喺留言嗰度講下你哋個想法。A321neo 嘅假 J 嘅體驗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係 like shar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頻道啊，禮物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